收芋頭啦喂！今日翻到我哋鄉下韶關樂昌，帶你哋睇啲我哋嘅大寶貝樂昌炮彈香芋。300幾年前咧，樂昌人民就開始種香芋噶啦。顧名思義，炮彈香芋就好似形狀似個炮彈一樣。我哋樂昌嘅香芋靚唔靚咧？首先睇個外形，成個好似一個橄欖球一樣嘅。呢個我哋亦都叫檳榔芋，外皮係好光滑嘅。跟住破開俾大家睇睇，我哋嘅香芋粉唔粉咧？就睇呢度裏邊嘅紫紅色，呢個密度好高嘅，越係密度高，呢個香芋就越粉。我而家身邊咧，樂昌3部嘅2部都喺度，呢邊就香芋田，呢邊咧就我哋嘅馬蹄田。每年過年嘅呢個前後咧，我哋都開始種香芋，大概經過8個月嘅時間，我哋嘅香芋就已經出嚟啦。帶大家去掘香芋，哇！行住呢啲田基小路，呢個叫超都叫咩啊？超嚟㗎。超仔。呢隻有幾大隻啊？呢個有6斤幾嘅。呢邊呢啲田全部你㗎？啊？呢邊啲田？嗱，嗰度就有一大塊，嗰度5畝幾田。一共種到幾多啊？總數係10畝。10畝田，1畝田，1畝田1萬蚊買唔買得到？哎呀，10萬蚊啊！叔跟你有呢啲大隻嘅芋頭嘅種植啊，風險好高嘅，同個天氣啊，同佢哋嘅種植技術好大關係。呢隻唔靚，呢隻唔靚啊！嚟揾隻靚嘅俾我。呢個泥啊！哦，呢個爛睇點？俾我睇睇爛計點嘅。哦，嗱睇嗱，所以啱啱話呢個芋頭唔容易種噶啦，咁大隻芋頭，辛苦咗8個月，出唔到就出唔到噶啦，唔係隻隻靚噶，所以你話你可以收到一隻好靚仔嘅香芋，全部都係我哋要喺田裏呢邊就已經揀一次，跟住去到我哋嘅呢個發貨嘅地方，仲要同你挑揀。嗱呢啲咁嘅睇到我哋下邊呢啲咧，全部係3水，好生好水。跟住呢邊嘅晚黑嘅晝夜溫差好大，種出嚟嘅芋頭先靚。我哋樂昌嘅芋頭點解叫炮彈芋頭？我哋再睇一次，呢隻都唔細隻噶啦，其實。唔細隻。對於人家外邊好多芋頭嚟講，都冇好多人都冇見過咁大隻嘅芋頭。挖出嚟可以放幾耐咧？最多係半個月。半個月。多都唔得。哦。三五隻半個月得。嚟俾我。好，辛苦晒你。嗱。呢隻都有成5斤幾嘅，5斤半到6斤左右噶啦。5斤少。呢隻呢啲形狀就算係標準噶啦，嗬，又冇爛身，跟住啲根又好嘅。除咗種芋頭，有冇種馬蹄啊？種咗花馬蹄馬蹄。種芋頭辛苦都種馬蹄辛苦。實講嚟咧，芋頭就辛苦啲㗎。你要睇住個天氣，天氣熱又唔得，跟住雨水太多又唔得。唔得，即係嗰。所以啱我哋裏邊嗰啲爛其實都係天氣造成嘅。啊，病蟲害又有時候會有一啲啊。農民就係靠天食㗎。農民就係咁，冇辦法啦。都係咁。我而家將我哋樂昌嘅香芋家族全部擺晒出嚟啦，從細到大，呢邊係1斤零嘅、2斤零嘅、3斤幾嘅、4斤、5斤，呢個起碼7斤。咁我哋平時咧，我最推薦大家用呢種3斤左右嘅。其實大細佢都一樣咁粉香糯嘅，咁呢種咧損耗少，可以將佢幾乎成個芋頭都用晒。咁而家大家中意食芋頭嘅朋友可以拍噶啦。咁如果你中意食大隻嘅，送俾親戚朋友嘅咧，呢啲大 BB 就最好噶啦。好芋頭就好意頭啊！